嗨嗨，大家好，我係3日月，咁今日呢，就會嚟講下我嘅自我介紹，即刻開始啦我哋。咁我個名呢，叫做3日月 Luckle， 3日月呢係源自於 Gundam 入邊嘅鐵血的孤兒入邊嗰個主角啦，因為佢雖然細細粒，但係佢好堅強，所以我非常之中意佢呢個名。咁 Luckle 呢，就係源自於似卡哇入邊嘅海賊師傅，因為我非常之中意師傅，所以呢兩個名就合埋咗一齊啦。至於我幾多歲呢？咁生日呢，啱啱就過咗啦，咁我就係6月15號生日嘅。好，跟住落嚟呢，就講下我嘅興趣同埋我唔擅長啲乜嘢啦。咁呢，我就非常之中意玩遊戲嘅。咁我有玩電腦嘅遊戲啦，咁我有玩 Warframe 啦、Monhun 啦、人中之龍 GTA 同埋 R2D2 咁等等嘅，唔止咁少嘅。咁但係就講唔晒啦。咁遲啲我再開直播嘅時候呢，又或者可能你哋一陣呢，可以喺片下邊呢留言話俾我聽。同埋我就仲有玩呢手機嘅遊戲嘅。手機遊戲呢，我有玩怪物彈珠啦、FGO 啦、似卡哇啦、賽馬娘啦、Project Segai 啦，同埋班多啲等等嘅。咁電腦遊戲我就係最中意玩 Warframe 嘅。咁手機遊戲入邊呢，我比較常玩呢就係怪物彈珠同埋似卡哇嘅。雖然似卡哇 Pocket 個個都話係瞓嘅。總括嚟講呢，咁其實我最中意都係玩一啲動作嘅遊戲啦，同埋角色扮演嘅遊戲嘅。咁呢，我亦都搶先去提早買咗FF14 Online 嘅繁中版嗰個月卡嘅。咁如果遲啲開直播嘅話呢，我都會一路開始練角色啊，一路玩住去直播咁樣嘅。咁呢，我最中意呢都係睇動漫嘅，個個集都係咁噶啦。咁我最中意嘅動漫呢，有來自深淵、全職獵人、進擊的巨人、鋼之煉金術師等等嘅。我知你哋想講咩？你中意親嗰啲套都神作嚟嘅？唔係咁嘅意思。咁係因為呢，我比較中意啲動漫係探討到人性啦，同埋一啲人性嘅黑暗咁樣嘅。咁所以呢，其實我都仲有睇，即係最中意嘅都有《地獄少女》1至2季啦，同埋《心靈判官》嘅第1季嘅。咁多套動漫入邊呢，我最中意係來自深淵，因為呢，佢嘅故事係非常之溫馨啦。你見到有一隻識飛嘅貓啦，一個蘿莉啦，一個正太啦，一個兔仔啦，一直呢都會互相扶持啦，咁樣去探險嘅。咁佢係一個好好睇嘅探險故事嚟嘅。大家一定要去睇啊！你都見到我睇嗰啲，其實都係一啲舊啲嘅番啦。咁新番我都有追，但係真係追得比較少，因為我覺得嗰啲異世界嗰啲太泛濫，亦都唔係我特別中意嘅題材咯。咁而家呢，我就有追呢套《藥屋少女的毒語》，咁因為佢喺 Netflix 入邊獨家呢，所以好似香港就冇話特別 hit 咯。但係台灣同埋日本就我見人哋討論得多啲咁樣咯。咁跟住貓貓去探險呢，去查案真係非常之好睇。好，跟住我仲有其他嘅興趣嘅，咁呢，我就好中意玩玩具嘅。貓玩玩具好正常啫，係咪啊？即係特別中意玩嘅就係 CSM 啦，亦都有儲似卡哇嘅公仔啦。咁因為我特別中意師傅呢，所以我全部師傅嘅吊飾公仔呢都係儲齊咗嘅。好咩嗲？好，咁跟住呢，我仲有儲SHF 啦。咁我最中意嘅 SHF 入邊嘅類型呢，就係龍珠同埋蒙面超人嘅。跟住同埋我都有玩黏土蛙啦。咁佢唔係黏土人嚟嘅，但係佢都係 Guzmao 出嘅一種黏土公仔。咁呢個呢，就特別啲嘅，佢個身體嗰啲構造係會長啲啦，咁就可以幫佢換衫咁樣嘅。咁我仲有其他興趣嘅。咁呢，我最中意就係聽音樂同埋唱歌。咁我特別中意嘅呢，就係V 家啦、Baby Metal、次次啦、Abe Mujica 同埋邁高。咁喺香港嘅樂隊呢，我就最中意係 per se。咁但係咁多個入邊呢，我最中意都係 Vocal 同埋 Baby Metal 嘅。咁 Baby Metal 呢，我嚟緊都會去佢嘅演唱會嘅，好期待。
好，至於我唔擅長啲乜嘢呢？咁我就好驚玩恐怖 game 嘅。咁因為呢，好怕黑㗎，其實我亦都有深海恐懼症啦。咁所以其實啱啱講話我有玩 GTA 同埋 R2D2 呢。如果佢哋喺夜晚黑嘅時候呢，我係會 fast forward 快啲去到第二朝啦。如果可能 GTA 搶劫啊嗰啲要去游水呢，我係會輕輕冚冚快啲游晒去，因為太恐怖啦。咁同埋我係好唔擅長玩競技類遊戲嘅，因為呢，一玩嗰啲競技類遊戲呢，咁啲人反應好快噶嘛。咁因為我都生存咗有一定嘅年紀呢，咁我就好慢嘅啲反應，好容易會即係玩嗰啲 FPS game 咧，好容易會俾人追頭啦。總之就好易死。不過如果大家都想睇我玩嘅話，都可以話俾我聽嘅。咁同埋呢，其實我係一個好容易緊張啦，亦都好怕啲噪音。其實而家就算拍緊片都好啦，我都係非常之緊張嘅。咁另外，我唔識得直接去畫一張畫出嚟啦，唔會好似啲畫師咁樣可以自己度到嗰啲嗰個空間啊、結構啊。我淨係可以臨摹咯，即係睇住人哋嗰幅畫去直接。好，咁我對我自己嘅未來嘅一啲個頻道嘅走向啦，同埋一啲嘅期望。咁我頻道主要內容呢，都係做遊戲直播啦、歌會啦，個個都做緊嘅啦。咁同埋呢，另外我都會做一個電吉他嘅直播啦。因為其實我而家都自學緊彈電吉他啦。咁但係呢，電吉他方面呢，我應該通常都會喺 Twitch 嗰邊直播嘅。因為喺 YouTube 直播呢，佢嗰啲版權實在太緊，即係捉得太緊啦。分分鐘可能我一播第一下就已經俾佢秒 ban 咗咁樣，所以通常我都會喺 Twitch 嗰邊直播嘅。咁同埋呢一個第三項呢，係我自己私心非常之想做嘅嘢啦。咁我希望呢，可以好似日本嗰啲聽嗰啲 radio 咁樣呢，會有嗰啲讀信環節啦。咁同埋希望都會開一啲專係傾心事啊，解決大家喺人世入邊困難嘅環節啦嘅直播啦。咁我哋講下我主要活躍喺邊度先。咁呢，我主要直播呢，其實都會係用 Twitch 同埋 YouTube 啦，見面都佢已經震緊啦。但係我最主要都會喺 Twitch 嗰邊直播嘅，所以大家唔好淨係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啊，要 subscribe 埋我個 Twitch。咁我社交平台呢，主要會用 Thread、Instagram 同埋 X 嘅，真係好唔慣叫佢 X 啊，都係叫翻 Twitter 啦。咁但係呢，你都見到個 Thread 喺度震緊㗎啦，咁所以其實我主要都會活躍喺 Thread 嗰邊嘅。去嗰邊個多數我都會講廢話啦，講下早晨、午安、晚安啦。大家都嚟找我，唔該。點解我想開始做一個 VTuber 呢？都係我係希望呢，因為喺香港咁繃緊嘅社會氣氛啦，咁唔開心嘅時候呢，都係可以。令到返學啦、返緊工啦，都係可以暫時離開一下現實嘅世界啦。咁就一齊傾多啲偈。好，咁今次係咁多先，希望大家鍾意我同埋可以 subscribe 我啦。記得唔好淨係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， 要 subscribe 埋我個 Twitch 先得嘅。好多謝各位，拜拜，我哋下次見。